仲有啊，我同你講個後片啊，我做按摩㗎嘛，我肩胛骨我個雞翼位成日都發作痛呢度。如果我做得辛苦啊、劇力個頭啊，我就發作痛啊，有時甚至乎我發現到啊，我要打針你知冇？打止痛針㗎嚇。我而家真係好咗，完全好晒咧，好好咧。因為我有嗰日我係做我嘅顧客，好大力㗎。冇事咧，我嘅嗰個雞翼位冇再發作咗咧，好好啊，真係好好啊。我眼咪同你講過啊，眼皮跳啊，石跳啊，而家完全好晒咗。哇，好多謝你，真係冇買錯產品啊！我買錯嘢啊，真係好值得啊！我就幫你分享俾我嘅熟客啦。我講我叫佢上你哋嘅網站了解，我有 share 俾你哋嘅直播 share 俾佢睇。以前咧我咧就真係成日都要去揸骨嘅，我已經好耐唔揸骨都唔痛啊，冇嗰種酸痛啊。人唔會咁樣，哇！成日都緊緊嘅膊頭，你知做呢啲 massage 啊，好劇力噶嘛，成日都要去揾人揸骨㗎，呢度痛嗰度痛啊，而家真係冇咗，值得咯咁樣樣。係噶，真係好好喎，真係啊！你知冇？我呢啲痛苦啊，幾多年咯，做麻塞做咗廿幾年啦，我又痛足廿幾年啦，一時痛到好嚴重噶，揸骨都唔得啊，睇西醫打針噶，好可憐噶，真係，哇，真係呢種嘢真係你哋冇痛過，你哋唔知道嗰個味道啊！真係我覺得好好啊，真係好好，好開心就啱啦。但係做手啊，我真係冇辦法可以做10分鐘啊，5分鐘喎，好似個手啊，好似裂開咁樣樣啊，你嗰啲筋好似咁樣慢慢幫你打開咁樣，白喺度擘開咁樣樣啊，因為我做按摩做到手指冇咩事啊，發作痛啊，手指啊都好痛啊，哇，佢真係好勁喎，so far都好咗啦。